各位標迷，你哋好，又係我 No.7 Watch 豬仔，歡迎大家再次收睇我頻道啊！咁啊，嚟到星期日嘅早上，豬仔咧就趁住標迷未翻嚟咧，就想介紹今日我準備咗嘅第一隻推介。咁一隻 Seiko 嘅舊裝 New Old Stock。嗱，呢一隻舊裝 New Old Stock 咧就係一隻 Turtle 嚇 Seiko Fine Sport 嘅 Turtle 啊，呢個 Lato 錶帶嘅嚇，睇一睇先。好啦，就係呢一隻啊，連個錶盒啊都係咁 old school 啊，個 cushion 都仲係有 Seiko 嘅 logo 喺度噶，呢個已經係基本上都係絕跡噶啦。咁好啦，嗱亦都有翻個 manual 啦嚇，因為以前咧就有一本呢本 user manual 嘅嚇，咁但係咧而家咧就全部都擺晒上網噶啦。咁但係咧舊裝有陣時咧玩舊裝咧就係咧玩翻以前舊款嘅一啲 pattern 啊，一啲配套嘅味道。好啦，咁我哋一齊睇下呢一隻 turtle 先。嗱，大鮑魚嘅海龜殼形，再加上咗咧煙熏藍色嘅錶盤啊，咁啊，哇，非常之靚仔喎呢一隻 turtle 啊，咁同而家嘅 turtle 咧，雖然外形有啲相似啊，咁但係咧整體嘅感覺咧個風格就好 vintage 啊呢一個嚇，咁啊嗱，大鮑魚殼形啦，去到44mm 嘅錶徑，咁啊仲上配搭咗呢個Lato 錶帶、尼龍錶帶嘅嚇，呢個 Lato 帶嘅嚇，咁啊嗱呢個一致嘅 Lato 帶啦，咁啊另外咧睇下佢 Seiko Fine Sport 嗰個 logo 嚇，採用翻舊裝嘅盾牌 logo。咁啊 Day 啦，同樣有星期日曆槍啦嚇，全自動機械機芯，採用咗 4R36嘅機芯。嗱，點解我咁強調咧？因為好多時舊裝盾牌咧都係用 7S 機芯嘅，要 shake 嘅，要搖嘅，冇得手動上鏈嘅。咁但係今日呢一隻 Turtle 咧嚇，大鮑魚殼形咧就有得 shake 嘅嚇，可以除咗有得 shake 之外，仲可以手動上鏈嘅嚇。咁錶冠位置咧就擺咗喺三時位置，做咗拉推錶冠，銀色嘅不鏽鋼外殼啦，配搭咗呢個藍色嘅煙燻藍色嘅放射性紋錶盤，圓邊嘅位置你見到銀色咧有啲 index 喺度啊，做咗啲銀色 index 喺度嘅嚇，條釘刻度。咁另外咧，你見到佢咧時分針加埋刻度都帶有夜光，六時位置寫住咗 automatic 24石 100mm 嘅防水嘅，嗱，好有一種復古味道。雖然佢都係鮑魚殼形，同而家嘅 turtle 咧係確實有啲唔同嘅。咁啊，例如咧佢用咗煙燻式嘅一個漸變式錶盤啦，側邊咧個 index 呢個位置咧嚇都係同而家嘅款式有啲唔同一個設計嚇，咁啊時分針加埋刻度咧都帶有夜光嘅，而個夜光睇一睇先。都光亮喎嚇，冇因為佢舊款舊裝之後咧個夜光會減弱咗喎，個夜光都係仲係世界級夜光嚟㗎嚇。好啦，錶腳嘅位置我睇睇啦，圓玻璃邊嘅位置嗱，玻璃咧佢就採用咗礦物水晶玻璃錶面啦嚇，咁玻璃咧就到咗凸起車邊嘅，圓玻璃邊嘅位置咧做咗拉絲不鏽鋼，咁你見到佢都 detail 喎嚇，依度咧就做咗行光身啦嚇，呢度做咗行光身嘅，圍邊嘅位置咧做咗拉絲，光身間拉絲間翻光身，係啦，錶腳嘅位置間翻拉絲不鏽鋼啊！呢個位置間翻拉絲不鏽鋼嘅，左右兩邊咧早預留咗錶窿俾你方便更換錶帶嘅嚇。咁呢個咧亦都係一個鮑魚殼形啦，大鮑魚殼形啊，應該講去到差唔多44mm嘅錶徑嘅。咁呢個配咗一致嘅尼龍錶帶啦嚇，咁再加上咗咧佢做咗兩個磨砂嘅銀色嘅有環，同埋做咗一個磨砂嘅一個銀色嘅不鏽鋼針扣，上面都係 Seiko 嘅 logo。睇下反轉咗先。好啦，反轉褪開咗嗰個錶底俾大家睇下。嗱，錶底方面咧就做咗一個螺旋式鎖嘅一個透視底蓋，咁上面咧就寫住咗呢個 4R36嘅機芯啦，寫住咗24石啦 4R36A 啦嚇，跟住咧就寫住咗 stainless steel 不鏽鋼，同埋寫住咗 water resist 10個巴嘅防水。嗱，100米防水，再加上咗咧呢個尼龍錶帶，好啦，咁啊嗱，呢個咧就一字帶啦，幾有復古嘅味道啊！成隻手錶，咁試下向上轉動上發條先。嗱，上發條嘅手感都幾順滑㗎。如果想買到啲舊裝咧，可以話真係買一隻少一隻㗎啦嚇。即係新裝嘅 turtle 咧就大把有得選擇，但係舊裝嘅 turtle 咧除咗性價比高之外咧嚇，就係咧佢真係咧越嚟越少見得到啊。嗱，個錶冠都幾紮實啊，個手感，雖然咧佢錶冠都冇做到 logo 喺度，但係咧個手感上面咧校落去嘅手感咧都幾紮實嘅。好啦，校到6點零鐘附近嘅位置先，半格我哋校嗰個日曆槍，剔佢半格校個日曆槍先。向下轉動，突突聲嘅，一格格跳嘅，幾好手感喎嚇。
好啦，向上轉動，教星期，教英文就跳英文啦嚇，教西班牙文就跳西班牙文。咁今日新地啦，我教佢新地先。好啦，教到新地，撳翻入去一個拉推標罐。好啦，嗱，成隻標罐總重量幾多咧？呢一隻大鮑魚殼型嘅 turtle 啊，嗱，講緊佢差唔多去到43.幾 m、44 m 標勁。咁試下磅一磅俾大家睇下。咁我相信咧，有啲年長啲嘅標迷啦，或者咧長輩嘅標迷咧，以前咧有玩開 diving watch 啊，有玩開啲 Seiko Five Sport 咧，一定會見過呢個大鮑魚嘅殼型啊！嚇，因為豬仔咧其實之前都有介紹過唔同嘅顏色配搭啦，咁但係呢一隻咧就係豬仔嘅私人珍藏啦，咁啊得1001隻啦，咁啊所以咧第一次喺我視頻出現嘅都係。好啦，試下磅一磅個重量先。嗱，重量方面咧就去到我估有90個 gram， 97，睇下係咪先？99個 gram 嚇，99個 gram 啊，99嚇，咁你當佢100個 gram 啊，99.5個 gram。好啦，跟住咧直徑方面咧度埋俾大家睇下啦，重就唔算好重身嘅，咁但係咧個質感就算幾好啊，44.8 m 個標殼，個 bezel 邊咧嚇，睇下先，個 bezel 邊就43.8，係啦，咁你所以咧就44 m 標勁啦嚇，厚度方面咧12.2 mm 嘅厚度，而粒to粒咧就去到講緊係呢個50嘅。好啦，試下戴上豬仔，拼上豬仔14.8cm手腕啦嚇，咁嗱，不論呢一個咧配翻條膠帶又得，用翻尼龍標帶我都覺得可以嘅嚇，呢一隻我自己覺得咧呢個就配鋼帶咧反而咧可能會失咗嗰種原來嗰種復古味啊，咁我覺得配條膠帶啦，或者配用翻呢條尼龍標帶都可以接受得到啊。咁啊試下戴上豬仔14.8cm手腕啦，咁 OK 嘅大鮑魚殼型。咁如果你中意大嘅潛水錶嘅話咧，中意舊裝玩復古氣息嘅話咧，呢隻藍色嘅 Blue Dial 嘅放射性紋嘅一個煙燻式錶盤咧嚇，呢隻 turtle 咧唔知啱唔啱你啦，舊裝嘅 turtle。好啦，咁啊豬仔推介幾多錢咧嚇？呢隻舊 turtle 停產款會唔會好貴啊嚇？即係 Seiko Five Sport 仲要有得手動上鏈嘅4R 機芯，因為舊裝盾牌咧好多時用7S 機芯啦，頭先都講過啦，要 shake 嘅要搖嘅。咁咧呢隻咧仲要係大標勁添，因為舊裝盾牌咧都係因為80年代風格啦，以前都係主流咧呢個細標勁嘅37啊、38M 啊、36M 標勁，咁但係呢個去到43.8、44M 標勁啦，呢個去到成44M 標勁，咁啊當時都比較少有噶。好啦，咁啊如果你中意隻 turtle 嘅你咧，心動嘅你唔好猶豫啦，盡快揾豬仔落單。咁幾多錢呢？1598嚇，1598，1598。咁豬仔嘅私人珍藏啦，咁有翻呢個好 original、好原裝、原汁原味嘅舊嘅一個 Seiko 嘅錶盒啦嚇，再加埋個 user man 有個 user manual 啦嚇，咁啊再加埋我哋嘅收據嚇，1年保用嘅。中意嘅你，心動嘅你唔好猶豫啦，盡快揾我落單啦！呢隻舊鮑魚殼型嚇，呢隻 Seiko， 咁希望你中意豬仔呢個第一條片今日星期日嘅推介。好啦，我哋下集見啦，拜拜！1598，心動嘅你盡快揾我啦〜